霍新哲同大家見面啊！今日咧就喺呢個2022年嘅12月中啦。咁喺一般嚟講咧，我哋到咗呢個時候咧，就應該做一年嘅回顧。咁但係咧，今年嘅回顧咧，起碼一單嘢一定喺入邊嘅啦，就係最近啱啱發生咗，就係美國嘅呢個 Lawrence Livermore Lab 咧，就宣布咗佢哋正式係可以完成一個能夠係發電嘅核聚變。咁我喺其他節目咧，其實我都提過嘅。咁但係我亦都預告咗啦。即係今晚科學新知咧，應該係頭版頭條就係呢段新聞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一定係講呢個核聚變嘅一個突破性嘅發展啦。咁我首先 show 咗個新聞出嚟先。咁啊，陳志仁博士，嗱，你首先講講今次呢個新聞咧個爆炸性同埋一個突破性喺邊度咧？嗱，首先講啊，要矯正少少啊，係唔係話可以做到可以發電咧？未住嘅，但係呢個係嚟緊一定要解決嘅問題嚟嘅。咁今次呢一個即係 Livermore 呢個 lab 咧，佢最大嗰個即係俾出嚟個貢獻喺邊咧？就係佢首次做到輸出能量大過輸入能量。咁問題就係輸出咗嗰啲能量，你點採集、點樣去用咧？咁嗰個就另外一回事。但係咧喺成個核聚變嘅研究入邊咧，你至少要做到就係輸出大過輸入。咁你先至可以係未來攞嚟係作為一個供給能源嘅一個儀器咯。咁但係當然啦，下一步就係佢出咗嚟嗰啲能源，你有冇辦法好有效地去採集到佢，令到佢變成電咧？咁呢個又另外一回事。咁但係點都好啦，喺成個核聚變研究咧，你由睇翻由呢個二戰完結到啲人開始整氫彈，知道有呢一個咁樣嘅核聚變反應。諗到整武器啦，點樣將佢控制住？即係呢度講緊花咗咧幾多十年啊？60年、70年時間，絕對有啦。90年代即係聽嘅時候就話，已經努力咗30年啦，未來咧就仲有30年要努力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喺過去嗰幾年咧，我哋科學新知呢幾年咧，我哋都好快咁講就係話咧，唔需要再等30年嘅啦，可能講緊10幾年後已經係有民用嘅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呢個好消息好重要，就係終於我哋喺呢一個2022年嘅年尾咧，就做到一個第一次啊，就做到輸出能量大過輸入能量。咁可唔可以繼續跟呢個設計去繼續走落去，令到我哋變成一個真係發電廠嘅機器咧？咁就要即係再希望就有其他嗰啲技術上問題要解決啦。好啊，嗱，咁我哋應該會跟進嗰個細節點啊。但係首先問咗你，就係呢個輸入同埋輸出嗰個能量嗰個差別咧，係咪牽涉到嗰個即係熱力學嘅問題嗱，絕對係啦。你如果一般咧，嗰件嘢本身啊，即係其實好簡單啦。用你點火嚟做例子，即係以前啲人你去燒炭、燒柴去生火，或者你去即係取暖點都好啦。你開頭你要點着佢，即係你開頭你點着佢就係話你要俾少少能量落去，然之後你希望咧佢可以俾更多嘅能量翻嚟俾你。咁於是乎你就值得開頭投資嗰少少能量落去點着啲嘢。其實你見所有嘅發電原理咧，都離唔開呢樣嘢。無論我哋燒天然氣，甚至乎係液體嘅一啲嘅碳氫嘅原料，然後仲有乜嘢啊？就算你講核分裂反應都好，你都要有一定嘅能量投入點着咗佢個反應。或者有套系統喺度維護住，令佢可以即係反應繼續延續落去。然之後你喺希望入邊獲得佢入邊去分解佢，即係佢啲能量轉化時候嚟去獲得佢更加大嘅能量。而喺以往咧，即係我唔計嗰啲核電嗰啲嘢先啦。你如果燒天然氣、燒煤、燒石油呢啲咁嘅嘢，你好多時都係咧，你產生咗一個熱，將嗰個熱攞去煲水，然之後將啲水令到佢變咗態嘅，即係就變咗做氣體。嗰個蒸氣嘅力量咧，就推喐你個渦輪扇葉。咁其實中間咧，呢個轉化過程係有能量損耗嘅。你就算燒着咗啲煤，嗰啲熱咧，係唔係最後完全去晒嗰個渦輪扇葉嗰度嚟推喐你個發電機咧？唔係嘅，有啲純粹就係周圍熱力咁散失咗嚇。有啲可能基本上佢嗰個嘅扇葉就係嗰啲，即係啲蒸汽推喐完佢之後咧，都繼續有好勁嘅蒸汽能量用唔晒。咁呢個係經常發生嘅。咁所以咧，其實即係今次呢一步就係咧，我哋能夠點着咗反應，去點着一樣可以俾到我哋更大能量嘅嘢。
但係嗰樣嘢嚟緊可以點樣將佢即係針落去我哋想要嘅地方，令到我哋可以攞到電落嚟咧？咁其實仲有一段路要走，但係我會覺得今日嘅呢一步咧，可以話係等咧呢60年咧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里程碑嚟嘅。係 ，OK， 好啦，咁我哋明白下先啦。咁呢樣嘢點做到咧？咁就要去個細節啦。咁我哋有幅圖喺度嘅，你可唔可以解釋幅圖係點樣咧？嗱，呢個圖咧就最即係我暫時睇到喺呢、這個科普媒體裏邊啦，都唔使科普媒體嘅，因為今次呢個新聞咧喺香港嚟講就唔係好多人去著意去報啦，或者你都會喺中文媒體睇到，但係其實喺呢個歐美媒體係報到鋪天蓋地，係報到去《金融時報》啊、《New York Times》啊、《Bloomberg》啊嗰啲金融人全部都放眼喺呢一度，即係佢哋係睇緊呢一個喂有個新能源嘅契機嘅機遇。即係所謂你要找緊核聚變的機遇啊，就其實已經係時候，即係你唔需要作一個無聊期嘅等待，你已經睇到呢樣嘢係可行，然後接住落嚟你肯去投資一個嘅錢，令到佢咧繼續去開發，令到佢整到第一個嘅民用嘅鍋爐，咁其實就係一個完全新嘅清潔能源咧，就會出現。咁我會覺得好可喜嘅就係，即係呢樣嘢唔再科幻咯。咁而且真係講緊，我更加有信心係講緊10年，即係講緊10年嘅時間，我哋就會世界上啊，唔知係邊個國家啦，可能係英國，可能係美國啊，可能係韓國，甚至中國大陸都爭緊呢樣嘢。咁但係問題具體就係話佢哋用緊邊套技術啊？暫時唔係套套技術都能夠做到呢個效果。今次美國嘅呢一個咁嘅實驗室咧，佢係用咗一套咧叫做 inertial confinement， 即係一套咁嘅名嘅技術啦嚇咁樣。咁佢個技術個特別之處就係咩咧？佢唔會需要嗰嚿咧，再即係佢唔會需要嗰嚿好大嘅冬甩嗰嚿嘢。即係如果你比較翻無論韓國KAIST 佢哋嗰個 project 入邊嗰個叫 token 或嗰個咁嘅圓餅，同埋中國嗰個叫 East 中科院 East 嗰個 project， 佢哋用嗰、那個即係成個冬甩形狀嗰、那個咧，嗰嚿嘢我哋有個名叫 token 啊。Tokamak 咧就係一個蘇聯嘅好出名嘅物理學家阿薩哈羅夫，佢諗出嚟嘅，而且喺呢一個20世紀中咧就已經諗定出嚟。咁大家就好跟，即係好就一路好花咗好多好長時間跟佢呢個藍本嚟做。點解要用嗰個冬甩嘅形狀咧？因為佢希望咧嗰堆咁樣嘅好熱嗰啲電漿嗰啲等離子體好熱嗰堆嘢咧，就可以有一個咧磁浮嘅一個裝置嚟將佢浮起咗。因為我哋需要進行點著呢一個咁樣嘅核聚變反應，需要個能量好，即係個温度好高，即係講緊係1000幾千萬度、1億度嗰只。咁呢啲嘢咧，你淋落邊度都用嘅，所以冇嘢係載到佢。所以我哋就要好致力諗下點樣咧，將佢即係浮起咗。咁所以咧，初代即係第一其中嘅方法就係要整個 token 物，即係嗰個冬甩嗰嚿嘢。透過個電磁原理咧，就用個磁浮嘅原理將中間嗰堆嘢浮起咗。咁中國嗰個East 嘅 project 啦，韓國嗰個 KIST 嗰個 project 啦，美國就甚至乎嗰個係應該咁講啦，成個聯合國嗰個 ITER 嗰個咧，喺歐洲嗰個咧，都係用緊呢個即係呢條橋嘅。咁但係咧，其實咧喺稍後嘅時間咧，其實有人提出咗，喂唔使下下咁做，呢樣嘢個成本好高嘅。如果有其他方法，我哋試下其他方法啦。咁其實就係今次即係 Livermore 佢哋用嘅呢個方法。咁、那個名就叫 inertial confinement， 佢叫 ICF 嚇。咁佢特別嘅地方係咩咧？佢就話：你唔好煩將啲嘢點浮起，我要用嘅時候先至點著佢，整熱佢。而整熱佢最，我發覺最有效嘅方法就係用激光。咁佢今次咧就係用咗200幾支激光嚟去照佢嗰啲。照住嗰粒嘢，嗰粒係咩嚟嘅咧？其實佢又唔可以係淨係嗰堆咁嘅重氫喎。你咧如果想揾激光射落啲氫度直接加熱佢咧，個效果好差嘅。咁佢哋諗到個好聰明嘅方法，就係佢將嗰堆咁嘅重氫咧揾嘢包住佢一粒粒。包住佢係要點包法咧？佢仲要係揾啲鑽石材料嘅嘢包。咁其實你可以諗到，喂成本都可以好高嘅，製作呢個成本都好高嘅。但係暫時唔好理性，我起碼能夠做到技術上可行先。咁咧，佢就希望透過咧，當我照射嗰啲由啲即係照射，將啲激光照射喺一個好細嘅密室，令到入邊可以大量產生到呢啲 X 光好高能量嘅射線之後，
嗰啲咁嘅高能量射線就將佢咧焗落去嗰粒由鑽石包住入邊嗰啲重輕，佢一下子咧就會將咧外圍即係嗰陣鑽石嗰陣嘢咧好急速地氣化爆，個外殼向外爆，其實同時間佢向內都個內爆，就將入邊去裝住嘅嗰啲咁樣嘅重輕咧，呢啲咁嘅輕嘅同位數咧向中間壓。其實個意思你可以想象就係佢要加熱嘅時候，先將佢用一個激用透過激光，用一個好都少少間接嘅過程，將佢喺一個極短時間之內急劇地加熱。咁然之後咧，希望產生一個高温高壓嘅環境，將嗰啲咁嘅氫原子壓埋一齊，令到佢產生核聚變。咁你有數得計嘅，就係我究竟需要俾個激光嘅能量幾高啦？甚至乎個激光能夠轉化成為嗰啲 X 光嘅嗰個功率要有幾高啦？然後就係佢嗰啲咁嘅 X 光去瓦解嗰個鑽石材質嘅外殼嘅時候，嗰個嘅俾出嚟個爆炸有幾勁啦？從而我哋評估翻中間嘅嗰堆氫可以感受到幾大嘅壓力，再評估翻嗰個嘅核聚變反應發生嘅可能性。咁呢啲嘢就即有數得計，但係唔易計，即係講就係一個咁嘅過程啦。咁其實阿台長，你身後邊 show 嗰就係 Guardian 呢個即係英國衛報 show 出嚟嘅材料，我就覺得睇到暫時係最好、最卡通化嘅一個，即係表示話俾你哋聽，今次美國 Livermore 呢個實驗室佢用呢套技術係點樣做到呢個效果。咁其實簡單啲啦，即係你要發覺佢唔需要有一個裝置，又唔需要有個磁力去浮住中間啲嘢，嗰啲嘢就係我要點著去加熱佢嘅時候咧，我就做。咁所以咧，做呢門係難嘅，係點咧？你就要需要一個好短時間急劇能夠將啲嘢加熱到好高温嘅一個咁嘅物理學嘅技術。咁呢一個咧就反而係 token 物技術咧，就反而唔需要呢啲嘢。token 物技術最煩嘅係咩咧？就係外圍嗰個磁場點樣維持得好混純、好靚？點樣可以將入邊嗰啲好曳嘅嗰啲咁樣嘅等離子體咧控乖乖地控制喺嗰個牆壁入邊，令到佢唔好打到任何嘢，令到佢 keep 住磁浮咗喺中間。咁所以咧，如果你話講邊個國家領先咧，好難一概而論嘅。即係你話韓國有佢領先嘅地方，中國亦都有佢領先嘅地方。佢喺佢哋嗰套技術，可能佢哋能夠將一個5000万度嘅等離子體 hold 一個鐘，跟住原來第二個國家佢能夠將1亿度嘅等離子體 hold 半個鐘。咁跟住就有啲就話可以將嗰個磁場保持得最穩定。咁而家今次咧，即係喺呢一個咁樣嘅美國 Livermore 嘅呢個模型裏邊咧，咁佢叻嘅地方咧，我亦都覺得一個重要嘅一點啊，就係佢能夠令到輸出嘅能量，最後佢能夠成功點著核聚變，然之後輸出嘅能量大過我原先要俾入去激光嗰個能量。係啊，咁啊喺嗰個名上面佢都係用點火 ignite 呢樣嘢啦，但係頭先你講好短時間係講幾短咧？呢啲以少過一秒計嘅時間嚟嘅。啲只能係，因為你要係你諗下，你拖得越長，即係你成個爆炸嗰個威力啊！即係你而家點落去將入邊嗰個鑽石外殼爆開，你梗係希望嗰個能量喺最短時間灌注入去個核心嗰度，將中間嗰啲咁嘅氫同位數壓得越急越快係最好嘅。我俾唔到一個合理嘅即係一個數字，但係你問我係一個千分一秒，甚至乎係百萬分一秒。咁我覺得一啲都唔奇怪咯，甚至更短添啊！咁你希望喺最越短時間之內發生個能量匯聚得越勁，就越有可能將啲嘢壓埋。嗱咁以我睇咧，呢個即係咁嘅內爆同嗰個核彈個原理應該一樣嘅，係咪？嗱，好得意嘅係嘅，喺核彈入邊咧，會經常要做一啲內爆嘅嘢，即係咩意思咧？你要將啲嘢壓埋一齊。從而令到佢嗱呢個其實我哋有機會可能今日科學回憶錄都要講下類似嘅嘢嘅，咁但係你講得核反應好多時係有呢啲咁嘅概念，點解整個內爆出嚟咧？就係原來嗰樣嘢你要令佢發生，佢需要喺一個好高密度嘅條件或者好高温嘅條件之下發生，咁你要令到啲嘢好乖乖地聚喺一個好高密度又好高温嘅位咧。你唯一的方法就是外面放個炸彈嚟，就係向內炸咯。所以他哋有個 term 真係叫 implosion 就唔係 explosion 啦。咁喺嗰個第二次世界大戰就唔係放廣島嘅核彈，而係放長崎嗰個核彈咧，係需要用到內爆裝置嘅。
放喺長期嗰個核彈咧，佢唔係用铀二三五、铀二三八嘅，係要用到 plutonium 啊，嗰啲叫不元素或者暴元素咧。咁嗰種元素咧，你係需要加温加壓咧，先能夠令到出到個容易出到個核爆嘅效果。咁而喺我會話啦，即係喺嗰個長期嗰個原子彈需要嘅嗰個內爆，個能量級數好低嘅。今次講緊而家呢一個要點著核聚變需要個內爆係勁好多好多嚇，咁所以我覺得就即係真係了不起嘅地方，同埋係用激光嚟去達成嘅嚇，即係呢啲嘢咧，你要做一個完美嘅內爆咧，個難度係好高嘅。其實好長時間咧，你講緊北韓呢啲國家佢做唔到核彈或者爆唔靚咧，好多時就個內爆裝置衰，因為你內爆係要高度對稱。是真的在同一個極短的時間之內，是四方八面一個三維空間一起向中間給壓力，你有一個快點慢點已經整個爆心就是最高壓的爆心就是移位了，所以掌握這個精確的內爆技術是我會覺得是去到軍事用途的。這個難怪現在不單止這個Lawrence Livermore 的實驗室去公布，是美國的能源部公布，應該我們會講講這個的即具體的政治的 implications。 但是當然即我們其實都要由這個 ABC 開始的，就是這個聚變和裂變是什麼呢，我們第二節回來可以講講的。梁錦祥工作室，在這個網絡言論自由被打壓的年代，我們依然堅持自我，做好節目，堅拒自我審查，因为我们相信内容有价，而你们的支持就至关重要。请大家订阅梁锦祥工作室 Patreon， 并立刻成为付费会员，守护自由言论。而我们在 YouTube 频道上面的每一节节目，都要麻烦大家记得按赞、分享、留言和按钟仔啊！感谢大家一直支持梁锦祥工作室节目。